個咧就係 program 1嘅1號功能。咁其實係做圓形直線嘅，圓形方程呢一隻 x 次加 y 次加 dx 加 ey 加 f。咁你準備好之後咧，你就入頭3個數字就先入圓形嘛，咁就係 d、e、f， 跟住再入直線嘛，先圓後直，我哋個口訣。咁直線咧就 y 等於 mx 加 c，m 同埋 c， 咁總共5個數字。出到嚟嘅結果咧，第一個結果係 delta 嚟嘅 ，delta 大過0就係有交叉點。如果 delta 細過0咧，就冇交叉點，條線可能係咁。如果 delta 大過0，你再撳咧，出嗰啲就係坐標嚟，會出多4個數字，就係嗰2粒點嘅坐標啦。咁一陣下邊示範啊嘛。咁圓形準備咗啊，但係直線你未準備嘅，轉一轉個樣先。y 做主角嘅，減過隔離就即係減3x 減 k 啦。咁但係呢度仲有4嘅，所以你仲要再除4。你整好咗個樣咧，咁你而家準備咗先圓後直㗎啦。咁我哋試下入 program。嗱，呢隻題大家應該唔陌生㗎啦，就係作數字去處理嘅。我哋先當 k 係1，咁嗰條題目話有交點嘅 intersect。咁我哋睇一睇邊，即係1係得唔得啦？咁再睇翻邊度有1，呢個試啊。program 1嘅1號功能。咁我哋先入圓形後入直線啦，所以就係2、-4、-9啊5。咁呢兩個啦，跟住入就係-3/4。嗱呢個咧，我哋當佢1嘅，嗱唔係當1萬住，唔係呢個方法嘅，係啦。咁我哋當1，嗱咁撳出嚟，第一個係 b 次減 4ac 啊嘛。咁即係話咧，你 b 次減 4ac 即係 delta 係616。嗱呢個其實已經話咗俾你有交點㗎啦呢度。再撳係咩嚟嘅咧？再撳咪就係啲坐標咯。例如我第一個交點嘅坐標就6.22-4.91。第二粒交點嘅坐標就係-9.66、6.99，嗱就係咁嘅啫。咁不過依家呢啲數字我唔需要嘅，如果做呢啲題目。不過我呢條片咧想一次我同你重溫晒，咧後邊啲數字就係啲坐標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重點就係咩？有冇交叉點咧？我哋想有交叉點。咁我哋揾翻先 ，k 對1係 OK 喎，即係有交叉點啊。邊度有1？揾翻啦。A 有冇1咧 ？A 其實有1嘅。因為呢一個係喺55至45之間㗎嘛，咁呢度有1，呢個都有1嘅，咁所以答案咧一係 A 一係 C 嘅。你再試多次得㗎啦，揀一個數咧係 C 有 A 冇，咁例如係啲咩？例如54咪得咯。咁因為你見唔見到呢度係可以54，但係呢度係唔可以54㗎嘛。你喺度揀到分到先得嘅。如果你揀一個數字嚟係44就唔得㗎啦。點解？因為呢度就有44。呢度都會有44，你分唔到答案。咁我而家再篤多次啦。program 1嘅1號功能，嗰嘢重複嘅前邊2-4-95，跟住-3/4。嗱呢個改做54嘅，咁所以就-54除4。咁你發覺今次個 b 次減 4ac 係負數嚟㗎，咁即係有冇交叉點啊？即係冇交叉點咯。咁如果佢係冇交叉點咧，即係呢個係唔得嘅，冇交叉點㗎嘛。咁嗱，你再撳就咩 error？ 因為冇交叉點。咁即係話 C 嗰個咧54係冇交叉點，交叉翻佢。咁你個答案自然就係 A 啊，因為你依家想有交叉點。好，咁呢個就係咁啦。